大家好，我係甜哥兒。今日咧，我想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咧整個法式焦糖燉蛋嘅。好啦，咁啊介紹下啲材料先啦。首先咧就係有雲呢拿子嘅，跟住咧就係砂糖，然後就係有蛋黃，跟住就係淡忌廉同埋牛奶嘅。首先咧就係將咧兩隻嘅蛋黃咧就倒落呢個淡忌廉度咧，然後攪勻嘅。後咧發完個蛋黃同埋忌廉之後咧，就將少少奶咧倒落去頭先發好嘅忌廉嗰度嘅，少少得㗎啦。之後咧就開始咧要煮啲奶啦。咁咧就慢火煮滾啲奶咧，就唔使太滾嘅。咁等啲奶咧滾咗少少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砂糖啦。好，然後咧喺啲奶咧滾緊嘅時候咧，就將呢條雲呢拿子咧切開一半，咁樣令咧啲雲呢拿子咧可以喺咧入邊出到嚟，然後咧陣間就可以咧準備好咧，再抌落去個奶度一齊煲嘅。將雲呢拿子擺埋落去一齊煲。然後咧就將啱啱煮咗嘅牛奶啦，同埋呢個雲呢拿子咧，其實咧就攤涼咗一陣先嘅。咁之後咧就慢慢咁樣倒翻落去頭先嗰啲淡忌廉溝奶嗰度，分批咁樣落。如果唔係咧太快咧，佢咧就會變咗條蛋嘅。所以咧一路攪一路攪，同時咧就落啲奶落去。咁樣另外咧個蛋咧慢慢適應咗個奶出現。好啦，咁頭先咧就攪好晒啲嘢㗎啦嘛，咁最後咧就咧將嗰啲蛋漿咧隔個篩，然後倒落去咧嗰個器皿嗰度。之後咧就加水啦，隔水咁樣焗佢啦，大概加到1/5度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法式焦糖燉蛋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大功告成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仲爭少少嘢嘅，就係咧嗰個咧鋪面嗰個脆脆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又點做咧？就落啲砂糖啦，好，然後咧就燉埋佢，鋪平喺個面度，然後再有火槍。好，咁樣咧就大功告成啦，真係。